人間嘅仇恨紛亂如麻，軀骸喺荒野腐化，鮮血隨靈魂飄灑，愛同約定斷於利刃之下。黑暗帶嚟詛咒，真心引致淚流。愛人知否？死神正處後。打攪你，天善大人，阿環大人，你叫我嚟有咩事？天善，我想知你喺織田大軍攻打我哋嗰陣，你究竟去咗邊度？講起上嚟真係太過丟架。當時我身中種子島，即係火繩槍，差啲命喪黃泉。講開又講，阿環大人，我聽講你放棄咗可以殺死甲賀檀正嘅大好機會噃。果然係，不過以你嘅狀況，要殺死佢有幾難嘅。阿環大人，你係我哋嘅旗號，請恕在下直言。其實你嘅心明明已經放棄咗嗰個甲賀檀正。不過你仲俾佢繼續生存落去，咁就正好俾佢睇到伊賀嘅人為咗殺佢而更團結。好啦，我告辭。若施至天善，你呢個人真係阿環老太婆竟然浪費好機會，放心，我係絕對唔會重蹈你嘅覆轍。我要阿龍小姐用我嘅方法，親手送嗰個甲賀彥之介去死。
呢啲聲音真係令人討厭。話唔定係死者嘅怨魂所發出嚟嘅詛咒聲。係啦，言之格大人，喺了解咗件事嘅真相之後，你個心係咪變得有所動搖？事到如今冇得翻轉頭，已經白白犧牲咗好多人嘅生命。甲賀同伊賀，只要任何一方仲未被滅門，呢場決鬥永遠都唔會完。言之格大人點？佢而家暫時休息緊，我哋都係唞下啦。伊賀嘅人而家受到德川嗰邊保護，我哋唔可以好似前咁樣行事嘅。只不過言之格大人佢真係可以下定決心殺死阿龍同伊賀嘅所有人。佢當然已經決定咗。言之格大人作為我哋嘅頭領，無論如何都要生存落去，要肩負起完成我哋甲賀嘅宿願呢個責任。楊言，你睇下呢個太陽，佢每日都會升起，但係唔知當佢西沉嘅時候，又會帶走幾多條人命。如果我死嗰陣時依然係咁，唔知陰間嗰邊等候我哋嘅甲賀同伴，唔知佢哋會唔會滿意我帶呢份手信俾佢哋啊？左衛門大人，阿龍小姐，阿龍小姐，唔好出嚟啦！我好想落地行下，好嘛？朱絹，我想用雙腳試下踏喺地面度，我好怕會唔記得呢一種感覺，而呢一種感覺係種生存嘅感覺。你哋究竟做乜嘢？我都唔知幾時會有甲賀嘅人走嚟突襲嘅。我勸你哋都係小心啲好。好快出發噶啦！大家各就各位。係。我攞咗萬份入去，但係佢一啖都冇食。係咁就由得佢啦。只要喺決定繼位人呢段期間，唔好令佢有危險就得啦。你究竟要去邊度？呢度今晚有貴賓，你要住就喺其他旅館住啦。我哋唔招待客人啊。哦，你指嘅貴賓究竟係邊個？好似你啲咁嘅人又點會識啊？喂喂，你啊，即刻同我走啊！太好啦！快啲出嚟啊！有可疑人啊，識武功㗎！天善大人，你停手，搞錯晒啦！眼前呢位係我哋自己人嚟。哦。真係好對唔住，天善大人，我同佢哋提過嘅，但係佢哋仲係咁。其實佢哋全部都係跟隨將軍家嘅長子，即係足千代大人佢嘅乳娘阿福夫人嘅部下，佢哋係會保護我哋嘅。你所講嘅將軍家，天善大人，唔好講咁多住，同阿福夫人見面先。你同佢講清楚，我哋嚟呢度嘅理由。不必啦，我哋而家已經冇時間。我見到楊艷佢，我頭先喺途中見到甲賀個楊艷啊，喺直武橋度，好似喺度等緊人咁。呢個係個好機會，
我相信佢一定係等緊甲賀賢之介，或者係逾越咗遺門。哦，如果係甲賀嘅人嘅話，就要加派人手啦。如果係甲賀嘅人嘅，就交俾我哋去處理得噶啦。因為你哋根本絕對唔係嗰班人嘅對手。況且為咗我同伊賀嘅名譽，又點可以要其他人出手對付同我哋有不共戴天之仇嘅人？其實楊爺先至係殺死小四郎嘅人嚟。小四郎大人唔係同失河炮馬呢個人互相廝殺而死嘅咩？呢層當然唔係啦。楊艷呢個女子同男性有身體接觸，佢就會付出一種有毒嘅氣體。小四郎嘅身體係咪冇任何傷痕？佢嘅忍術對女性係唔會有效，因為咁樣，所以就由你。好啦，天仙大人，你俾少少時間我，請你等多我一陣間先。朱權，天仙大人，朱權，你呢樣唔通係？請你扮見唔到啦，天仙大人。即使你點憎恨都好，佢始終係阿龍小姐思念嘅人，咁最低限都可以睹物思人。係咁算啦。我就當頭先乜都睇唔到啦。照你咁講，嗰位阿福夫人同埋佢嘅隨從就話打算去剿滅甲賀嘅人，係真係可笑。為咗佢哋嘅繼位之爭，本來就係同我哋完全冇關係。同我哋有關係嘅應該係令伊賀同甲賀嘅夙願嚟一個了斷。你唔認為係咁咩？要借用其他人嘅力量去殺人，就連死咗嘅人都覺得冇面見人。其實我一直都係咁諗，我嘅諗法係完全唔會變。總之一日未將甲賀嘅人全部殺死晒嘅話，我朱眷同埋伊賀嘅戰意一日都唔會消失。我只係好想保護住暫時失明嘅阿龍小姐。我要將阿龍小姐好安全咁順順利利送去駿府嗰度。真係混帳，咩呢個人好巴閉嘅咩？真係唔想同呢啲忍者有咩瓜葛啊！但係阿福夫人嘅命令，你究竟係？嗰只係甲賀賢之界嘅笛，係咪由惡隱村帶出嚟？係呢樣嘢好重要，呢樣係甲賀賢之界佢送俾阿龍小姐嘅，恐怕係佢哋兩個人嘅訣別信物。既然係咁樣嘅話，你點解仲要咁小心保管支笛？如果毀滅咗呢件具象徵意義嘅嘢，就可以斬斷阿龍小姐嘅思慕之情。呢一層，我覺得人心真係好難預測，好難估到每個人諗咩，更何況係要推測敵人嘅心思。就算你細心思考幾多次都冇用。
都係揾唔到答案。你做咩？冇事。時機到㗎啦，嚟啦，朱權。我知。甲賀言之界區，好似仲未到啊！嗬。決一勝負啦！你錯啦，我一直喺度等緊嘅人就係你，朱權。楊業，阿王大人、立齋大人、亂鬼大人、鎮五郎大人，仲有螢火野餐大人，同埋小四郎大人，我要報仇！大人，唐王暴善將皇爵在後。就將你呢一身嘅血化做祭祀地獄而落嘅梅雨啦。唔理係甲賀定伊賀，大家都一樣係人。我哋要捨棄被稱為宿怨嘅松柏，打開被烏雲籠罩嘅一雙眼眸。伊賀嗰邊，就算係得一個人都好，都應該嘗試彼此接近，互相睇清楚。到咗呢個時候，我哋想咁樣做都已經冇可能。而家嘅我哋一早已經。我哋今次嘅行動真係好成功，左衛門大人。哦，係。而家伊賀只係剩翻阿龍一個，左衛門大人，去殺阿龍嘅呢個任務，你就交俾我啦。你知嘛？阿龍雙眼已經盲咗，咩都睇唔到。係咁，就咁安排。睇真啲，原來係阿福夫人嘅下屬。
頭先在下真係太過失禮啦。我以前細個嗰陣喺醫學裏邊，只係受低俗嘅教育，一唔為意，出手就重咗。係咁，朱眷大人佢而家又點？朱眷佢去咗追嗰個甲賀賢之教，就係嗰個甲賀十人組嘅頭領。咩話？咁之後咧？因為佢去咗好耐都仲未曾翻，佢可能已經喺某個荒野俾人殺咗。當然呢個只係最壞打算。我之前聽過朱眷大人講，佢話甲賀入邊仲有個女人，好似話嗰個叫做楊炎嘅女人會喺度附近出現。嗰個楊炎已經俾我制服咗。你制服咗佢嘅意思係我將佢生擒咗，然後逼佢做藥師寺天善嘅女人。不過真係出乎我意料，呢個女人竟然立即倒戈相向投向我哋。哦，乜係咩？咁我真係另眼相看。剛才大人只係施展一般技能，但係就已經令所有人覺得大人值得信任。不過咁，藥師寺天善大人，我之前曾經由朱眷大人口中得知，大人你無論身體受到幾重嘅傷，都一樣唔會死嘅。請問大人係咪真係識呢種忍術？咩？獅島に開く壮麗なる鮮血の扇、窮地に生めく火ボタン、うねるヌメの肌と人の蜜が死なずの情欲をそびやかす。たおやかに影を抱いた宝越の息吹、いざなうは弱滅の涅槃。次回バジリスク甲賀忍法帳、未殺の陽炎。